Hello， 大家好，又嚟到每個星期嘅 ReZero 之談啊！今次咧會同大家講呢個 ReZero 嘅第四季啊！喺睇之前，如果你係中意 ReZero 或者係中意呢個頻道嘅影片嘅話，記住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 ，follow 翻個 IG 同 Facebook 專頁啦。每一次 ReZero 第四季播完之後咧，我都會同大家咧長談一下每一集嘅內容啦，分別係劇情啦，同埋會有一啲嘅解說。好啦，承接住上一次第7集啦，嚟到 ReZero 第8集啦。Subaru 就上一次就話自己失咗憶啦，咁就係嚟自翻之前日本嚟到異世界嘅得翻嗰段記憶啦，亦即係將第一季至到第4季前嘅所有記憶全部冇晒啊！冇辦法啦，咁咪就自我介紹自己啦。咁呢個就唔多講啦。咁之後原來咧就發現自己嘅身體咧係喺呢個異世界用咗差唔多超過1年啦，因為發現隻手咧已經係有一啲嘅痕跡啦，例如俾呢一個色欲施教曾經折磨過嘅痕跡啦，咁就知道原來佢自己都生存過喺呢個異世界咧，都差唔多1年以上啦，亦都認識咗咧佢哋咧都差唔多1年以上啦，所以就證明咗其實佢就唔係真係啱先嚟到異世界嘅。呢個位置呢，其實就小說呢係有更多嘅描寫嘅。首先 Subaru 失去咗記憶呢，嚟到話自己係嚟自於異世界啦。跟住維根多拿就問佢啦，咁究竟異世界係咩呢？咁大家聽到嘅 Subaru 嘅來自異世界都非常之震驚。就理解，佢哋最後就理解成為呢，係嚟自於呢個大瀑布嘅外面嚟嘅，亦即係話咧，原來 Re0嘅世界咧就係大瀑布，就係除咗龍之外咧，亦都冇辦法穿破對面嘅世界嘅。原來咧，佢哋從小咧就已經係教育成咧大瀑布外面嘅世界係虛無嘅。原來即係呢個異世界呢個 Re0嘅世界咧，咁多個國家加埋一齊咧，原來只係一個大瀑布嚟嘅就嘅上面啊！即係下面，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上面係一個世界啦，然後下面全部都係瀑布嚟嘅。咁而我哋而家嗰個位置咧，就喺瀑布嘅上面咯，就係咁樣意思。都失咗憶啦，咁冇辦法就重新去認識過大家啦。跟住愛蜜莉亞咧就打自己塊面，跟住話：Yosh，冇事嘅，我唔好精神嘅，我唔可以俾一個非常之困擾嘅表情俾大家睇嘅咁樣啦。咁個堅強嘅人嘅一個愛蜜莉亞啦。因為如果比著以前嘅話，佢就已經係傷心流淚噶啦，應該。因為經過咗呢咁多季之後，佢都成長咗嘛，咁所以佢就有呢一個嘅性格啦。咁其實Subaru 咧只係失憶咗啫，佢嘅性格咧應該仲喺度嘅，但係因為隨住佢失憶咧，所以佢以前嗰啲成日驚怕嘅嗰啲大家唔中意睇嘅場面咧，之後就會出現翻啦，咁就變咗好似變咗個傻仔咁樣啦，又好驚咁樣啦，即係又有嗰啲咁樣嘅表情符啦咁樣，咁所以就會有翻呢啲咁嘅表情啦。咁而咧佢雖然就失去咗記憶啦，但係其實佢同呢個碧翠絲咧都仲係有契約嘅，只係失憶咗啫。碧翠絲就諗住想叫佢話，你係我嘅契約者嚟噶，仲記唔記得啊？咁樣，但係話契約者，佢都唔記得啦，咁就冇辦法啦，咁就繼續再自我介紹啦。我嘅名字叫蔡月昴啦，雖然就好似係失去咗記憶，但係咧都認識咗大家一段時間啦，我當你哋係朋友啦，咁樣。請你哋告訴我哋嘅名字啦。愛蜜莉亞就介紹自己係愛蜜莉亞啦。碧翠絲又介紹自己係碧翠絲啦。呢個時候咧，翻去嗰個開會嗰個室啦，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大廳啦。簡單嚟講，即係食嘢嗰個位啦。最唔滿意嘅咧就係拉姆啦。你係咪玩緊嘢啊？阿巴洛斯，你又玩咩花神啊？扮失憶，我就唔信啦。但係大家都叫冷靜啲先啦，佢又真係失咗憶嘅。你呢種說話方式同一點失憶嘅說服力都冇喎。跟住呢個夏烏娜咧又繼續黐住阿師傅啦。師傅你記唔記得我啊？我係普尼迪斯監測塔嘅星星守衛啊，亦即係你嘅徒弟啊，你係我師傅啊，就話師傅係我咁樣啦。大哥哥你真係讓人傷頭腦啊！阿貝利就咁樣講啦。之後咧，阿拉姆咧就叫阿 Subaru 咧去幫手去攞啲水啦，因為佢哋要準備早餐啦。拉姆就趁機咧就想咧去搞清楚發生咩事，就話你唔好再扮嘢啦，巴洛斯，其他嘢唔好講，你即刻講出個真相，你究竟搞乜？係咪真係失憶？
我想知道，如果你唔講嘅話，咁我嘅話或者雷姆嘅話，咁點算好呢？因為你失咗憶啊嘛，唯一只能夠記得雷姆嘅人就只係得呢個 Subaru 啫嘛。但係而家連 Subaru 都冇咗段異世界嘅記憶呢，就真係弊家伙啦。因為冇人記得雷姆啊，會變咗。依家拉姆知道感應到自己嘅妹妹係雷姆，其實都係咁啱感應到嘅啫。其實說服力不足嘅，因為Subaru不停咁同拉姆講話呢個呢，其實就係你嘅妹妹，不過呢，你冇咗呢段記憶唔緊要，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呢，你有一個妹妹，咁呢，你可以感應到佢呢係一個有血緣關係嘅人嚟嘅。咁所以先至令到拉姆信雷姆呢，其實就係佢嘅妹妹嚟噶嘛。咁而家連一個有說服力嘅人都失去咗記憶，咁點算好呢？咁Subaru失憶嘅時候呢，係同時間冇咗異世界學過嘅所有嘅知識啦，例如文字啦。咁反而夏烏娜呢，就想話自己係師傅唔識字嘅，就強調呢。賢者係嚟自於異世界嘅人嚟嘅。烏娜仲同 Subaru 就接觸身體啦，而Subaru 就同夏烏娜講：你唔可以咁樣噶。夏烏娜就表示啦：師傅，你係咁樣教育我噶喎，既然隔咗咁耐都冇變過嘅，咁再次強調呢，Subaru 其實就係賢者嘅本人。咁佢哋食早餐嘅期間呢，安娜塔西亞呢就同尤利烏斯就介紹自己啦，咁嗰時佢哋未準備好嘅，咁點解呢？尤利烏斯呢就只有得Subaru係記得佢叫尤利烏斯啊。咁另一方面呢，安娜塔西亞呢亦都介紹咗自己呢，其實就唔係真正嘅安娜塔西亞啦，而係呢由多拿湖啦，即係艾基多拿呢所控制身體嘅係一個精靈，只不過呢，安娜嘅意識咧就喺深處嗰度啦，亦都需要咧快啲再喚醒翻去，如果唔係就分開唔翻啦。咁樣亦都令到愛蜜莉亞佢哋係非常之震驚嘅，因為佢哋諗嘅艾基多娜咧就只係得嗰個俾人成日玩人嘅強慾之魔女艾基多娜，亦即係咧第二季聖畫篇嘅嗰個白色頭髮嗰個。佢就加多句就話其實就唔係你哋嗰個講緊嘅艾基多娜，我係另外一個艾基多娜。咁實際上咧，成個 Re:Zero 咧係有好多個叫做艾基多娜嘅精靈，甚至乎係人嘅。咁大家之後睇咧就會知噶啦。係啦，因為我呢個就唔想劇透嘅。咁而呢一個安娜塔西亞所講嘅，即係我之前咁多集 podcast 都有提過嘅多拿湖維根多拿呢，都係艾基多拿製造出嚟嘅一個精靈，人工精靈嚟嘅。咁就叫多拿湖啦。咁就同呢個安娜塔西亞一齊成長嘅一個嘅精靈嚟嘅。喺普尼斯提拉嘅戰役之下呢，佢係需要使用魔法啦。咁所以就同呢一個安娜塔西亞咧就上咗佢身，咁但係結果咧就落唔翻嚟啊，咁所以就結果都有咗呢一個原因咧，亦都係想趁機問賢者究竟點樣可以即係分開翻啦，而導致到而家呢一個嘅情況嘅。咁佢哋食完早餐之後啦，Subaru就話啦，Emilia Jane，咁佢都改咗個名嘅。之前咧，大家喺睇到第一季至到而家本身第四季佢未失憶之前咧，成日都叫 Emilia 燈嘅。咁燈咧就係日文 TAN 燈啦。炭啦，即係石字邊加個炭字啦。咁而家咧，佢因為失咗憶咧，亦都叫咗愛蜜莉亞另一個花名叫 Emilia 醬嘅。咁但係其實都差唔多嘅日文方面，因為日文嘅醬同燈咧其實都差唔多噶啦，都係嗰啲類似可愛嘅稱呼嚟嘅。咁就話啦，Subaru 就決定一齊咧去呢個書房去揾失憶嘅線索嘅。咁原來咧呢個書房咧嘅書咧係隨機嘅。今日同琴日嘅位置咧嘅書咧都唔一樣嘅，咁而動畫同小說呢一個位置咧係有少少出入嘅。咁動畫咧就改成咧係佢哋唔想連累Subaru或者又搞到啲麻煩啦，所以就叫 Subaru 咧係留低啦，佢哋就走去呢一個嘅書房嗰度揾翻嗰啲線索出嚟，點解佢會失咗憶嘅。咁而佢都提到咧，其實 Subaru 被發現嘅地方咧就係喺書房嘅正中間嗰度瞓低咗，亦都係睇過幾本書咧而瞓低嘅，所以佢哋推測到咧原來咧 Subaru 失憶咧並不是因為我哋所諗嘅暴食啦未出現嘅，就係因為佢哋睇咗某幾本書而導致到佢失咗憶嘅，而瞓低咗喺個書房度被愛蜜莉亞發現嘅。咁動畫咧就係本身就諗住算啦，你都會連累大家啦，所以就叫 Subaru 喺度等啦，等佢哋翻嚟啦。而佢哋就自己走去書房度揾線索嘅。咁而咧小說咧其實 Subaru 咧係同佢哋一齊上咗去書房嗰度揾線索嘅。
其實都有一個唔同嘅設定喺小說入邊咧 Subaru 咧就算失咗憶咧係記得嗰4條規則嘅，咁但係咧動畫就改成咧係佢真係唔記得咗，連4條規則都唔記得咗，所以佢先至會自己攞咗3日嘅糧。本身就諗住攞多啲嘅，咁但係就攞唔晒，咁最後就攞咗3日嘅糧同埋水咧，就離開賢者之塔，而導致到咧夏烏娜變成一隻蠍子嘅，因為佢轉咗眼啊嘛。咁呢個係動畫啦，咁小說咧其實佢知道有呢4條規則，但係佢都照樣出咗去嘅。咁呢個就係有少少出入啦，即係動畫同小說方面就有出入啦嚇，係有少少奇怪，因為如果小說佢話係記得嗰4條規則咧，佢 suppose 就唔會有呢個行動嘅，佢會知道因為呢樣嘢係踏足咗某條規則，就係未完成試煉而離開塔，會令到夏烏娜變成殺人武器嘅。咁動畫就改得好啦，因為佢就真係唔記得咗嗰4條規則，而哋帶住啲食物離開咗，咁變相成件事咧就 make sense 好多啦，我覺得。而呢個位置咧開始有少少唔同嘅，佢後來諗到咧，阿 Subaru 失憶咗之後咧，會唔會同第2層嘅試煉有關嘅？咁只有咧挑戰個試煉嘅 Subaru 先可以回復翻記憶啦。咁所以佢哋就首先去咗第2層去打雷德嘅。咁但係 Subaru 就喺走廊度測試自己啲能力啦。呢個咧上面係小說嘅內容，同動畫係完全唔同嘅。咁動畫咧就係阿 Subaru 咧以外嘅其他人就走去書房去找線索啦。Subaru 就喺個走廊度測試能力咧，又變美少女戰士啊，又變乜變物咁啦，都又攞條繩去揈啦，但係又唔記得點樣揈啦，試下用魔法啊，但係佢又諗到阿碧翠絲話佢個魔法門咧就已經壞咗，所以用唔到魔法。於是咧就係 Subaru 同佢哋一齊去書房度揾能力啦，亦都知道咗嗰4大規則係乜嘢啦。Subaru 以外嘅人咧就挑戰雷德 ，Subaru 就喺個走廊度去測試自己能力啦。咁畫再講翻動畫啦，因為有少少亂亂地啊。咁啊動畫就佢喺走廊度試到咁上下，就行咗去一個神秘嘅螺旋樓梯嗰度啦，就好似俾人踢咗落去，咁啊死亡回歸咗1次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就喺同一個地點醒翻嘅，即係佢發現自己失憶嘅嗰個6房間度醒翻啦。就發現咦，點解所有嘢好似重置咗咁樣嘅？又係好似預知夢咁樣嘅，好似啲嘢係未發生嘅，但我好似預知到未來咁，我就當自己有預知夢嘅能力啦。咁之後佢講完幾句嘢之後咧，愛蜜莉啊、碧翠絲啊，大家嘅互動咧，好似同上次係上週末一樣嘅。咁而小說亦都提到今次咧，佢想測試自己係咪有預知嘅能力咧，佢係專登唔同佢哋有互動，亦都唔叫佢哋介紹自己嘅，就試下睇下會唔會咧，今次呢個週末咧係有少少唔同咧咗嘅話咧，就證明自己係真係有呢個預知能力啦。咁結果咧重複嘅嘢就一樣啦，即係大家一日食早餐啦，俾拉姆拉咗出去啦，跟住然後又食早餐啊，阿多娜又介紹自己啦，即係一成咁全部都一樣啦。咁唯一唔同就係冇叫佢哋介紹自己，同埋佢哋冇咁多互動。就唯一就成日俾阿夏烏娜抱住啦嚇，即係攬住啦嚇。咁之後咧，亦都係咧，愛蜜莉佢哋又係動畫又係嘅一樣嘅，又係去揾雷德啊，或者又去咗書房嗰度啦，咁去揾線索啦。咁而有少少唔同啦，咁夏烏娜就留低咗就傾偈，傾咗幾句先走。梅莉掹咗條紙鞭啦，跟住就叫Subaru即係師傅啦，同佢叫佢道歉啦。結果咧，師傅就話你哋就和解啦。跟住就搞到夏烏娜好搞笑，就喊啦，跟住就走咗衰人啊師傅啊咁樣。咁而跟住梅莉就講咗一句嘢係非常之重要，亦都係一個伏筆嚟嘅。你睇落去就會明噶啦。就佢就話啦，你係咪真係唔記得咗琴日發生咩事啊？我話係啊，我真係唔記得咗啊。琴日嘅我真係太大意啦。跟住咧，梅莉就話。確實你唔記得咗琴日嘅嘢真係好大意啊！我非常之認同啊！嗱，呢一個係一個伏筆嚟嘅，咁究竟邊個推佢落去呢？大家自己估啦。咁之後就所有嘢都重複一樣啦。咁跟住咧，阿 Subaru 咧就行到去個螺旋樓梯，即係琴日跌落去嘅嗰個地點，亦即係預知到咧我將會跌落去呢個跌死咗，然後咧就有個預知夢咁樣啦。但係當時佢未知道自己有呢個死亡回歸嘅。咁跟住佢就一定係呢度啦，咁就即刻就走翻去，想話俾大家知啦。咁啱啱好佢哋就調查完啦，冇結果就翻咗去嗰個會議室啦。佢就開始傾啦，再咁落去唔掂喎，書包會咁樣失憶落去喺度負累喎，再咁會搞好多麻煩出嚟嘅喎。咁俾阿書包會聽到晒啦。
而 Subaru 咧呢一下咧就搞到自己翻過去嗰一個嘅螺旋樓梯嗰度，之後咧就真係又俾人踢咗落去啦。咁而嗰度咧係18加咧，就因為佢真係死得好慘啦，死到碎晒啊、破血啊咁樣啦。死亡回歸第2次咯，唔知加埋之前就應該第5次啦。加埋之前啱啱喺入塔之前嘅第5次啦，應該就係入塔後嘅第2次啦。咁啊，發現啲嘢又好似又重複咗喎，佢就開始驚啦，就覺得咦，知冇咁簡單，就開始喊啦。佢一嚟就喊啊，應該係佢嚇到係一嚟就喊啊。跟住咧，愛蜜莉又想安慰佢啦。已經趕唔切啦，碧翠絲已經俾佢打咗一下咧，佢已經逃跑啦。咁啊，Subaru咧就即刻跑上去啦，開咗對門，跑上去2樓嗰度啦，就揾雷德。唔知點解係求其揾嘅啫，求其就開咗對門，就想逃跑，揾個位匿下啦咁樣啦，就跑咗上去啦。咦，見到有光，見到有光啦，咁啊好似好開心咁啦。跑上去又見到雷德喎，咁雷德就話：你一朝早喺度做乜 L 嘢咧？咁啊，你知雷德個性格都唔好噶啦，咁啊一嘢就插咗對筷子落去咧，就撩佢個心臟啦。咁啊撩下，咁啊撩到佢好痛啦，推翻佢落去啦。咁呢個流緊血嘅 Subaru就跌咗落樓梯度啦，就諗翻起原來咧佢嘅記憶而家咧就係喺幾小時前咧仲喺屋企同屋企人食緊飯啦，即係蔡月妍一佢哋啦食緊飯嘅。跟住咧就因為唔想洗碗啦，就諗住喺便利店買嘢食。咁啊阿媽就叫佢路上小心啦，即係都係之前第2季嗰啲回憶啦。就話我唔想洗碗啊。跟住咧就去咗便利店而召喚咗嚟異世界，就得翻呢段記憶嘅啫。跟住咧佢就開始發癲啦，就話我唔係你啊，如果唔係因為你我就會死啊，我係唔會俾你殺死噶，我要死啦，我確實要死啦，即係嗰啲死亡嘅掙扎啦。跟住佢講咗一句嘢咧，就令到有人出現咗啦，就係我死咗啦，我死過了。嗱，呢一句嘢咧，同我死過啊，我死亡回歸過啦，呢句嘢係一樣嘅。死亡回歸意思就係我死咗，但係又翻生又再嚟過。同我死咗啦，我死過咗啦，但我唔會死嘅。呢一句嘢咧，其實就係死亡回歸，所以就導致到沙提拉咧就出現咗啦。因為一講死亡回歸咧，沙提拉就會捉住佢個心臟，令佢死亡回歸噶嘛。但係今次咧，沙提咧就對佢好好喎，就係用佢嘅不可視之手，佢嘅嫉妒因子嘅魔力插咗落去呢個Subaru 嘅體內入邊，摸一摸佢嘅心臟，等佢即係舒服啲啦，安慰佢啦。而之後咧，就愛蜜莉亞咧就發現到佢啦，就叫佢嗱，你唔好再搞咁多嘢啦，你留低喺度啦，我哋再去調查啦。因為佢已經搞咗2鑊噶啦嘛。咁啊，當時拉姆就好唔開心啦，就話：唉，雷姆都唔會記得啦，一定。咁樣啦，咁而 Subaru 嘅絕望咧，就令到佢終於決定要離開呢一度，因為佢好驚，真係。佢就帶住2-3日嘅糧啦，又攞唔晒，本身諗住攞多啲嘅，同埋水咧，就決定離開呢個賢者之塔。咁而我頭先有提過啦，因為佢唔記得咗嗰4大規則咧，所以咧佢係唔記得，如果佢離開未完成試煉嘅話咧，係會觸動到呢個夏烏娜變成殺人武器嘅殺人嘅魔獸啦，應該係。咁所以咧，佢踏足咗之後咧，夏烏娜隻眼就終於變身啦。咁究竟下集會點樣呢？直且留意 Re:Zero 嘅第9集啦。咁亦都距離呢一個喪屍篇咧係得翻3集嘅啫，9、10、11。而8月咧亦都會繼續有呢個奪回篇嘅。咁大家如果中意 Re:Zero 嘅話咧，就記住密切住留意本頻道嘅呢個每週都會更新嘅 Re:Zero 之談啦。中意嘅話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channel。我哋下次 Re:Zero 嘅 podcast 再見，拜拜。